咁大家好啦，我係黃宗漢老師。咁今日就輪到我咧嚟分享呢一個好書啦。咁咧，如果同學啦，咁最近咧可能都有留意到嘅，咁就係我哋學校咧多咗好多一啲嘅推廣心理健康嘅活動啦，或者係平衡心間同埋一啲減壓工作坊咁嘅。咁我自己諗嘅，如果我哋而家都面對咁多心理健康問題嘅時候咯，咁以前嘅人古代嘅時候咧，咁係咪都有呢啲類似咁嘅問題咧？咁答案都有嘅。仲要都非常之多啦，咁如果唔係話，邊有咁多文要我哋背啦？咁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就會介紹呢本書，咁叫做《古人解憂療鬱帖》。咁咧呢本書講啲咩嘅咧？主要係講緊抑鬱啦，咁就係講緊抑鬱嘅成因啊，又或者係我哋之後啦，漫長嘅一啲嘅解憂嘅一啲嘅做法係點樣做咯？咁咧呢本書咧，咁其實都講咗啲幾特別嘅，我自己覺得係。咁就係其中一樣就係話，其實雖然啦，我哋時代即係隔好遠啦，咁但係啦，我哋成因咧，同我哋諗嘅冇相差得咁遠，因為我哋大家可能都會經歷到一啲失去屋企人嘅痛啦，又或者係啦，如果係近少少嘅，咁就係講緊一啲我哋讀書，又或者係我哋職場上面一啲失意嘅情況啦。咁古人一直都係面對呢啲問題嘅，咁我哋嗰陣嘅時候，大家都會唔開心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問題可能原來冇我哋想象中咁遠咯。咁而係更加吸引我嘅地方就係話，我哋而家都仲可以話揾心理學家，又或者係揾一啲嘅社工啦去幫手咯。咁但係啦，古人嘅時候，咁我哋有啲咩方法咧？佢哋咁除咗最簡單嘅就係飲酒咯。咁但係唔飲酒噶嘛，我哋學校佢哋嗰陣做過啲咩咧？就係唔係我呃你嘅，真係書度講嘅遊山玩水。咁就係去旅行啦，或者咁講啦。咁佢其中一個例子就係咩咧？咁書入邊都有嘅，咁就係啦。唐代詩人啦，孟浩然，咁佢其中一部分嘅時候咧，佢40歲啦已經。佢都仲肥佬嘅考試，咁嗰陣佢做咗咩咧？佢冇翻屋企自閉，佢做咗咩嚟咧？佢去咗咧洛陽，即係河南咧而家大概嘅地方，去咗真係去旅行，真係同嗰度嘅地方嘅人咧識下朋友咁樣。咁但係我哋可以即係當借鑑嘅就係咩咧？我當即係如果真係唔開心嘅，一個星期六俾自己一個機會去行山啦，接觸大自然，又或者真係參加一啲嘅讀書會，令到自己可以抽離翻咧。令到你好大壓力嘅地方，咁呢個我覺得都可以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習慣啦，係。咁另一個地方就係咯，佢哋嗰陣點樣面對咧？雖然就話老土少少，咁但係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辦法，化悲憤為力量。咁嗰陣時就唔係用孟浩然啦，咁就係用柳宗元。咁柳宗元咧，咁佢嗰陣啦，俾人貶官之後咧，佢用咗足足10年嘅時間啦，係10年啊，10年，佢真係寫信，不斷寫信俾朝廷，希望可以翻入去嘅。咁佢哋呢一個鍥而不捨嘅精神對我嚟講，真係當然值得欣賞啦。咁但係如果擺翻落我哋學生嚟講嘅話，我哋未必有咁多精力、咁多時間嘅。咁我哋可以做啲咩咧？咁例如可能講近翻少少，例如就係我考試肥咗腦 ，OK， 又或者係我打比賽輸咗。咁我哋可以做啲咩咧？咁當然發泄情緒好緊要啦。咁但係發泄完之後，咁我哋可以做啲咩咧？回顧我哋可以做嘅就係，咦，我哋用呢個精力。用呢個力量做啲咩咧？去回顧翻我哋之前啦，點解我哋會失敗咧？咁可能係因為我溫錯書啦，又或者如果可能打波嚟講嘅戰術唔啱啦。咁我哋即係透過反思嘅力量，希望我哋令到做得更加好啊嘛。我哋不嬲都係話，我唔係想你一次搞得掂晒，咁但係我想你最後搞得掂啊嘛。咁中間一定會有失敗嘅，咁但係希望大家就係喺呢啲嘅路上面唔好放棄，咁繼續去挑戰自己咯。咁特別都想推介呢本書啦，俾一啲關注心理健康嘅老師啦，同埋同學嘅。咁始終我哋都要照顧自己嘅情緒啦，咁先至可以開始照顧其他人啊嘛。咁所以希望呢本書都可以幫到些少大家有一啲啟發啦。咁同埋啦，最後呢本書咧，因為咧好多嘅例子咧，都係用一啲著作嚟做分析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對中華文化有興趣嘅話咧，咁都可以嘅咧試下讀呢本書，喺入邊揀一啲著作啦，咁可以令到自己咧嘅中華文化底蘊更加深厚，咁又或者係啦，最起碼可以培養一下閱讀嘅習慣咯。咁咧用4隻字去總括呢本書嘅就係借古鑑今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啦喺古人嘅智慧度咧，咁可以咧去攞翻咧一啲嘅經驗啦，可以就係咧令到自己啦喺面對難關嘅時候咧，咁都可以迎難而上，咁繼續挑戰自己咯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咁多先啦，咁就留翻俾下次嘅老師分享新嘅書啦。拜拜。